咁痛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醫院都賣嘅呢隻嘢，醫院都有得賣嘅。佢係鞋字號嘅，你哋買翻去都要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90包嘅，好抵。因為我媽咧，佢長期即係痛噶，呢樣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佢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佢黑藥膏嘅，有嗰個藥膏嚟嘅，我唔知喺度有冇先啊。我費鬼事啲人話我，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好用嘅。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姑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，咁樣講。係啊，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，佢話我都買咗嗰日腰痛，我貼咗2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噶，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，我費鬼事啲人話我。我唔展示唔賣啊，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係啊係啊，好用啊！90幾萬粉絲佢，係啊，佢90幾萬粉絲噶，好犀利噶，啱先個博主啊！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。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過敏都得噶，過敏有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如果你真係唔得小遠，係，我想問一問，頭先咧我淨係睇到自己嘅頭像，但係我係冇開鏡頭噶，係咪啊？冇啊。咁點解衛生見到我着睡衣嘅？冇見啦，冇見啦，冇見啦，冇係嘛？冇啊，你諗錯咗啦。冇嘢，我準備嚇死我。我準備連續，我準備我準備連麥啦吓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噶，真係嘅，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嗱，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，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，但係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梁仔啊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麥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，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！我依然要講故事嘅。阿梁仔，你幫我上50份啦，或者20份啦。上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吓，連咪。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佢係比較貴，59蚊9，10盒，10盒係10盒啊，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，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柒我啊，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，自己點鳩柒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阿傻姑話我尋日夢見你，問我買咗六角無粉未？作死你啊！有個人問我，阿小圓你係咪姓盧啊？叫阿西啊？邊個夠膽問我係咪姓盧叫阿西嘅？同我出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叫小圓吓，唔係叫盧西啊，你唔好叫鳩柒我盧西吓。天華嗰個閪仔日日都話我唔係開播，唔係鳩盧噶啦。嗰個好好用嘅，嗰個係唔想6個冇份住啦。腰肌勞咩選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。仲有咧，佢係乜嘢咧？遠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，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，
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。你哋試嘅頸椎都得，我可以對天發住個誓。你話自己唔係叫盧西，但係我姓黎嘅，我唔係姓盧嘅。我希望你哋唔好鳩柒叫我叫盧西，唔好叫我姓盧嘅，我姓黎啊，姓黎少婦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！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，你唔好貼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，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。嗱，我俾多3分鐘時間你哋啊，我要落咗個產品佢啊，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。喂，小妍姐姐你好啊，係點樣咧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做乜嘢咧？心情好似好唔好咁咩？係啊，其實我上嚟就係想同你講下我屋企事啊。咩事啫？我依家就係特別想見我個女啊，但係我前夫唔俾我見佢，我依家心入邊好難受啊。你等等，幾時可以發貨啊？靚仔，你幫我睇下幾時可以發貨啊？剩翻23份吓。可以食嘅 LXY 情啊，所以乜嘢啊？發生咗啲事情，所以因為嗰件事，所以我前夫唔俾我見我個女啊。係咩事情啊？其實呢件事唔係好嚴重噶，所以我依家就係想見翻我個女，因為呢件事係我疏忽，所以我知道我錯咗，我就依家就係只係想見翻個女，但係我前夫唔俾我見佢啊。咁其實咩事你又唔講？可以嘅，痛風都得啊，特別係內風濕關節嗰啲啊，佢實得嘅內風濕關節啊。